係啊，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！上期禮拜三個賽事成績就未如理想啦，未算話好理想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出嗰個四選表咧，俾會員嘅時候咧，嗰啲範圍其實都喺度噶啦。不過我哋實質投注嗰個真飛投注咧，揸膽就差咗少少咯。真係有啲可惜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因為其實有贏有輸噶嘛。我哋都呢啲都係會照真實咁報導出嚟啦，即係唔會話淨係報喜嘅，我哋呢啲啊。好好彩啦！我哋喺賽事之前咧都有提供咗個練馬師王啦，就係呢個毛偉傑嘅。當其時有5.5倍。5.5倍你話算唔算好高咧？又唔係話算好高嘅，但係起碼都可以幫啲會員啦兜翻個底啦，即係都會有翻啲揸拿執下先啦。好似會員頻道咧都有啲朋友都 send 翻出嚟話，都有跟到喎。其實呢啲佢遲咗少少買啦，呢個5倍啦，但係都有900幾蚊收翻嚟，都唔錯噶啦。係啦，希望我哋嚟緊呢次咧禮拜六可以再幫大家爭取到更加多嘅勝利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同大家講一講今日嘅心水馬匹就係呢個第9場嘅3班賽事泥地嚟嘅呢個 OK。首選我哋今次就揀咗呢個8號嘅自動自覺啊。呢隻馬咧，其實今次你見到佢首次報泥地嘅，但係先前全部都係報草地可能1200、1400嘅，但係點解今次會揀佢啊？即係其實你唔好淨係睇佢，報嚟報去都草地嘅啫喎，跑泥地識唔識㗎？我哋睇翻啦，其實先前咧佢試泥地2課試集咧，都係成績都交得出唔錯㗎，都係贏㗎，而佢泥地嘅試集咧嗰個反應都係唔錯㗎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啦，俾大家睇一睇。雖然你見到唔係話好多馬去騎啦，但係其實呢隻馬咧，其實泥地嘅反應都係唔錯嘅。帶頭紅色衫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自動自覺啦。出閘嘅時候咧，反應其實都好迅速嘅，而佢帶到落最尾咧，佢都係好輕鬆咁樣去帶嘅啦。你見到全程撳住嘅啫，而喺隔離橙衫綠帽嗰隻反而就已經係咁騎到不停咁樣推落去，都仲未追到佢嘅。全程都係好輕鬆咁鬥住嘅啫。呢個自動自覺咁樣跑泥地放到翻嚟咧，放到最尾都係攞到第一啦，係咪？同埋再加上你見到佢近排3次都係上名嘅，1、2、3名都有試過啦。而最近6月頭6月7號呢個賽事咧，元幸遙騎又減咗10磅嗰陣119都騎咗攞咗個第2入 Q 噶。同隻超輕鬆翻嚟啦。但係今次再用阿黃寶莉再減7磅添。比上次入 Q 嗰陣咧，仲要輕多7磅喎。預計同場呢場馬咧都冇乜邊隻馬係會同佢一齊放翻嚟㗎啦，所以有機會可能係佢單騎領放都唔定啦，因為今次抽到個靚檔1檔啊嘛，對於佢放頭阿妹都係一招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好好放頭呢啲就好殺食嘅呢啲，同埋跑泥地輕磅就不嬲都係有少少着數噶啦。今次真係超級輕咯，去到112磅大家要留意下。阿妹食住呢招，可能有陣時形勢就係咁樣食到翻嚟，俾佢放到翻嚟都唔定嘅，捱到最尾咁樣都話唔埋啦。所以我哋決定攞呢隻112磅好輕磅加抽到1檔嘅阿妹嘅自動自覺攞嚟做膽先。好啦，第2隻啦就要講一講呢個勁勇黃區13號今次抽到個5檔嘅呢隻馬仔咧，其實都叻㗎。你唔好睇佢啱啱對上5月尾嗰次啦，因為其實基本上都可以話落後6個馬位之後都冇乜點樣騎過所以嗰次根本就不足為懼啊。但係其實你見翻嗰次之前嗰2次咧，全部都係 win 嘅，係啊。泥地草地都 win 過嘅，即係呢隻係識贏就係識贏嘅馬嚟嘅。另外再加上講完啲賽績之後，都要講翻實質㗎嘛，係咪？近排到底係點樣咧？試集記錄6月18號嗰課集係好吸睛嘅，令到我哋覺得好吸引呢隻馬。點解咧？睇睇啦，5檔呢隻馬就係今次講嘅勁勇黃區即係最外碟嗰隻。粉紅色帽呢隻63呢隻睇住咯。一騎出去嘅時候咧，出閘嘅時候，其實佢反應都快嘅，即係冇話殿後出唔到閘嗰啲情況發生嘅。然之後啦，你見到佢一路都守住喺個第3嘅位置啦。其實轉翻直路嘅時候，先至係戲肉，可以睇一睇啦。移到直路嘅時候啦，而家擺咗架3碟出嚟，其實佢只係好輕輕一比落去，嗰個爆發力就真係好勁。你見到啦，其實佢全程都係捉實嗰個韁繩嘅。後邊啲馬就直情係追都追唔到啦。呢隻馬直情係自動自覺咁樣跑咗上去。你睇下贏後邊嗰條街
幾長，成條彌敦道咁長啊！咁所以話其實佢呢一個馬跑泥地係相當之精神嘅，後邊啲馬完全係食晒塵咁望塵莫及嘅。咁我哋睇翻近快啦，咁就6月18號先試完呢課習，但係6月27號就跑咯，即係得嗰幾多日啊，9日。所以預計呢個狀態依然都係會好 fit 啊呢一隻馬，咁所以其實呢隻馬我哋都幾中意嘅。再加上其實佢又唔係重磅啦，頭先都有提過噶啦，咁輕磅亦都有少少利嘅，咁就115磅，哇都靚仔噶，5檔都唔係特別差噶，咁所以呢一隻都係我哋第2嘅選擇啦。好啦，咁第3隻啦，就要講一講呢個5號嘅知足常樂啊，今次抽到個2檔啊。咁呢隻馬都係啲高分馬落班啦，你見到啦，先前都係跑2班啦，之前都係跑2班泥地1600嘅時候啦，咁都係新意馬華麗再勝呢啲咁樣跑入嚟嘅，咁其實真係食級數都夠噶啦，再加上因為佢今次又唔係話好重磅啦，都係128磅喎，咁其實呢隻馬都唔錯噶，咁跑泥地都 OK 嘅，咁再加上抽到個2檔啦，好位啦，同埋咧其實亦都係睇埋個試習啦，咁6月16號嘅時候咧，呢一個試習其實都有啲誠意㗎，梁家俊自己親身去騎嘅，再加上其實佢都係撳住贏嘅呢隻，咁雖然得3隻馬跑但係其實棒棒糖呢啲都唔係差嘅馬嚟㗎。你見到啦，佢一開始嘅時候黃衫呢隻就係講嘅知足常樂啦，其實佢出閘嘅時候一路都係守喺後邊嘅，等隻馬跑順咗之後啦，其實佢沿途直路咧，佢都係冇乜點樣拆騎嘅，3隻馬都冇嘅，有一隻馬自己去自由流放啦，咁然之後去到最後尾，其實隻馬咧佢都係自己咁樣放到翻嚟，咁樣自己湧翻上嚟，湧咗個第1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隻馬咧個狀態咧都係 fit 嘅。同埋有樣嘢要留意咯，咁就係羅富全今次喺呢一場賽事度出咗2隻馬。咁頭先我哋講緊第一隻馬就係自用自覺啦，第2隻就係呢個知足常樂啦。咁其實有啲蠱惑㗎，我哋覺得，即係點解佢個部署會特登放2隻馬喺呢一場度咧？咁其實先前我哋都有試過係記得係廖康明啦，咁嗰次就係又係跑泥地放咗2隻馬落去同一個賽事度，結果真係2隻翻嚟入 Q。所以呢啲蠱惑嘢咧，我哋都要諗多少少咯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其實呢場馬突然之間特登放2隻落去，我哋覺得有少少蠱惑啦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咁真係分分鐘可能自用自覺跑第1，跟住知足常樂跑第2、跑第3咁都唔定，或者其實可能根本就依次序添。整個3重賽83-5都唔錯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講完呢一隻啦，咁我哋講一講隻冷少少嘅馬啦。6號川河耀區今次抽到個7檔呢隻冷馬咧，其實上次都有深咗佢嘅，你見到左手邊啦，藍色深咗佢嘅。喺6月10號嗰陣咧，咁我哋都貼過呢隻馬啦。當其時就跑咗個第3，都有寫落呢個跟進馬入邊度嘅。同埋啦，再睇翻啦，對上2次都係跑草地係咪？但係第3次即係前3次嘅時候咧，其實佢跑泥地嘅喎，都係跑泥地嘅1650啦，周俊樂騎，嗰陣咧其實都係入 Q 嘅喎，留意翻喎，而佢入 Q 嗰次輸俾嗰隻係邊隻咧？就係5月頭翻嚟嘅時候。哇！雷神翻嚟幫方仔皮，哇攞晒威咁嗰次而嗰隻 fit 到漏油嗰隻嘅滿心星所以都係僅輸俾佢啫。你見唔見到嗰個時間完成時間啦，佢都係輸0.07秒啫。所以其實呢隻馬咧跑泥地咧走去跑翻草地，可能想換翻啲新鮮感啊。因為其實佢先前都係跑啲草地咧，都冇乜成績嘅，但係反而跑過泥地之後咧，喂佢好似有啲料喎。今次草地嘅時候，換翻啲新鮮感，突然之間早去轉翻報呢個泥地喎，明明啱啱6月10號先仲係上名噶嘛，係咪先跑草地1800，今次縮程跑翻落去1600，泥地喎無啦啦報翻上次泥地又有積喎，所以我哋呢個咧都係不容忽視啦。呢啲冷冷地有啲新鮮感，可能過完2次冷河即係草地之後報翻泥地咧，跑入嚟跑啲3、3、4、4都有啲驚喜咯。咁所以我哋呢啲係唔可以唔防佢嘅。好啦，咁最後呢隻啦，大家都見到噶啦，即係我證明我哋飛咗隻大熱門啦，我哋冇要隻精英雄心嘅喎。我哋睇一睇啦。呢隻馬咧，唯一真係唔可以睇少啦。嗱，我哋睇嘅時候有20幾倍，而家縮咗少少啦。去到19倍啦，其實都係20倍左緊，都係幾抵玩嘅。我哋自己覺得，首先因為佢14檔啦，今次雖然冇咩支持都正常嘅。但係留意翻啦，其實佢上嗰次周俊樂騎減咗2磅係咪？
檔，但係其實翻嚟跑第5都唔係差㗎，都唔係遠㗎，唔係話輸好遠㗎。咁再睇翻佢前3次啦，2個第二，1個第一喎，大佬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其實佢都好有態啦。其實呢隻馬，再加上啊，其實最近嗰次啊，啱啱上嗰次你見到啦，5月6號呢次泥地啊嘛，但係雖然係1,200啊，但係都係揾阿袁幸堯騎喎。咁啊，師傅俾翻徒弟仔騎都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哋睇翻啦，其實上次都係85分啊，都係125磅嘅。咁啊，今次啊都係同樣磅數，同樣騎師。咁啊，雖然檔位有少少唔同啦，咁但係你話開飛，喂大佬，上次都係講緊4.4倍喎，上 Q 嗰陣。咁啊，啱啱周俊樂騎嗰次都係4.2倍，突然之間你同我講今日有20倍，係嘛？你話冇飛支持，咁啊，但係都要睇翻呢隻馬本身嘅實力㗎嘛。我哋都係即係都要睇嗰個隻馬本身咯，就唔係純粹話睇飛咯。即係睇飛都緊要咁，但係睇飛可能臨 last，我覺得可能分分鐘呢隻樂勝天下都會落飛，都話唔埋嘅。大家睇下係咪啦？咁啊，所以但係咧，如果係成20倍嚟講咧，係好值得攞嚟做拖腳嘅。咁無論係4重彩4連環啊，或者連位置 Q 呢啲都係好值得拖嘅。咁啊，至少值得多過呢隻大熱門精英紅心先咯，我哋自己覺得。所以今場啊，我哋就飛走呢個大熱門啦，飛走潘頓啊。雖然抽咗個3檔啊，有少少冒險嘅，但係有陣時揾食就係咁樣都唔定嘅啦。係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啦，今次都係一膽4腳啦，咁啊都係啲冷嘢嚟嘅。咁啊連人位置 Q 一定係好分嘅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到時可以一齊贏多啲啊！我哋都係會希望同大家共同進退啊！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